咁啊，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，應該有成2個禮拜都冇見過拍片啊，咁啊呢排都冇乜新片拍啊，咁啊拍下啲舊車啦，咁啊又係他年未影嘅94號啦，咁啊應該係第3屆嘅版本㗎啦，係啦，咁啊今次應該係藍色啊，係啦。藍色嘅貨車係一個架嚟嘅藍色，係啦。咁啊94號啦，咁啊上一代咧都係綠色嘅，咁啊上一代再上一代咧就係呢三架啦，係啦，就係呢三架嘅星剎車啦，係啦。咁咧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一架嘅94號，咁啊時間關係咧就已經攞咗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先睇一睇個車頭先啦。咁個車頭Isuzu啦，咁咪 NT3934。上一代嘅車牌咧就係呢一架啦，係啦，上一架。咁啊，喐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裡面都係有啲零件。但係我唔拆出嚟啦，咁啊好麻煩嘅。咁啊，佢就有啲字啦，咁啊係有個輝啦，輝記電腦彩秒啊，電話熱線就係5633221，係啦。咁佢嘅尾板咧係喐得㗎啦，可以放得出嚟嘅。咁啊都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咦？佢呢個唔同咗啊！佢又係56，係啊，唔同咗。佢咧好搞笑喎！跟住咧，我佢講個古仔啊，呢個故事。佢咧，佢呢度咪有5633221嘅，但係佢唔係喎，佢係咧。56332跟住又221喎，我唔明白點解佢印刷都印到係咁嘅。上一代係咩啊？上一代乜嘢都冇啊，吉㗎。上一代咧乜嘢都冇啊，但係佢呢個咧又唔一樣喎，佢呢個係唔一樣喎，佢個電話熱線真係唔一樣啊！雖然佢哋兩個係94號，但係都係唔一樣，真係唔一樣。尾板更加唔一樣啦！你會覺得你會睇到㗎？嗱，你會睇到？係啊，你會睇到咧？佢係冇啊，個尾板係唔一樣啊！咁啊，呢個係第一代嘅貨車啦，咁啊，呢個係第二代㗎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145號咧，咁啊，應該係第3代㗎啦，應該。我哋睇翻嗰條影片。咁啊，呢個微影嘅貨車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呢個 like 我嘅下條片咧，又再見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